Are you ready? They think you can tell us what to do. You think you can tell us what to wear. You think that you're better. Well, you better get ready. Bow to the masters. Break it down! Degenerate into something cool. We just got tired of doing what you told us to do. That's a break, boy. Yeah, that's a break, little man. Break it down.咁好啦，又翻到嚟我哋第二節。咁啊，第二節咧就講下一個應該近期開始睇 WWE 一兩年嘅，應該對呢一樣嘢可能會比較陌生少少。一個就係叫做 fashion 同埋 stable。咁 fashion 同埋 stable 係啲乜嘢嚟咧？阿鬼，你不如你解釋下咧。咁咧，其實而家阿 Rick 咧，因為我而家開緊 webcam 嘅，我就懟咗 NWO 嘅 logo 俾佢睇咗睇先。我睇到冇乜感覺㗎啦，我睇到。OK， 咁啊，冇乜感覺呢個 logo。咦？喂，冇聲嘅喂你。我唔記得咗，我而家要撳住個掣先講得嘢先，一喐水就講冇。好，繼續先。咁就其實你話有啲人咧就將 tag team 同 stable 咧就撈亂咗嘅。即係其實我嘅眼中咧，嗱，首先 tag team 同 stable 第一個分別就係 tag team 係得兩個人嘅啫 ，stable 係要多過兩個人嘅，即係最少三個啦。同埋佢哋個組合咧，嗱 tag team 係淨可以打 tag team match 啊，或者到佢哋臨散就變 single 啊。但係你話 stable 好多時咧，佢哋可以打 single 又得，可以打 tag team 又得，咩組合都冇問題，即係可能三個人撈亂嚟組合嚟。爭唔同嘅 champ 又得，同埋好多時咧，佢哋譬如如果去到4個甚至更加多嘅 stable 咧，佢哋就會同時間可能一個爭呢個大 champ 嘅，即係譬如 WWE 就 WWE champ 啊 ，World Heavyweight champ 啊，一個可能爭 IC champ 啊，另一個爭 Tag Team champ 啊，即係純粹係做到一個好似叫做我會叫做一個摔角聯盟入面嘅一個小組織。而係造成因為唔同嘅組織之間嘅衝突去做一啲 storyline 嘅。stable 第一個用途係咁樣啦，第二個用途 stable 就係捧人，因為 stable 嘅結構咧，其實如果一個我哋一陣間講一啲成功嘅 stable 其實都有啲咁嘅特質嘅，有一個 leader 嘅，個 leader 通常係老手或者係啲甚至係大星，就口才好好嘅，通常出嚟做發言嘅。另外通常佢會撚一啲名氣冇咁好，甚至係新人。佢哋 stable 另外一個用途其實就係用大星嘅魅力，再加上佢哋中間團體入面做嘅 storyline， 去令到呢一班比較下一線嘅人去 upgrade。呢個就係 stable 應該要做嘅，而 tag team 純粹打 tag team match 嘅啫，就係咁簡單啦。嗱，你頭先都講咗好多一啲stable 嘅特質啦，但係有一樣嘢喺我心目中有一個特質，而你係冇提到嘅就係。一對 stable， 我覺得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你嗱，譬如我當你4個人，你行出嚟嗰陣時咧，你係有一個 similarity， 即係你行出嚟，你係代表緊一樣嘢，你係有一個共同嘅 gimmick， 係可以係大家俾大家。嗱我講第一對因為 stable 係真係有呢一種咁嘅特質咧，一對就係 Four Horsemen。呢一隊基本上差不多係可以話係摔角界嚟講咧，第一隊最成功嘅 stable。其實喺以前，即係講緊我哋講緊係80年代到70年代嗰段期間，亦都有好多stable。譬如有一隊即係講個名，大家都會覺得陌生嘅 Gary Hart's Army 啊，跟住Legions of Doom 呢一個名可能大家會有啲認識。你哋認知嘅 Legions of Doom 就係Road Warrior Hawk 同埋 Animal， 但係其實呢對嘢嘅前身咧，除咗佢兩個之外咧，仲有 King Kong Bundy 同埋 Jake the Snake Roberts。咁但係呢啲咁嘅 stable 過後，
80年代頭咧就真係出現咗一隊叫做 Four Horsemen 呢樣嘢咧，就係、裏邊有邊個咧 ？Ric Flair、Arn Anderson、Ole Anderson 同埋一個Tully Blanchard， 呢一隊係最早期最元祖嘅Four Horsemen 嘅 lineup， 再後邊加多一個 manager， 呢一個就係 J.J. Dillon。咁呢一隊嘢佢哋嘅特別之處係點咧？佢哋賣嗰樣嘢咧，佢哋嗰個 gimmick 個賣點就係佢哋4條友係一啲好 classy 嘅人，好有錢，可以係好玩得溝得女，咁但係要做起嘢真係要打起上嚟嗰陣時咧，佢哋可以係打得好狼死。佢哋係某程度上係一個叫做一啲爛仔嘅high class 佬咯，差唔多可以咁講叫做。即係阿鬼，你睇有冇睇過呢一隊嘢嘅一啲比較 history 少少嘅嘢？嗱，其實你話睇佢打咧，以前上 YouTube 都有睇過，因為 Four Horsemen 個名太響啦，即係唔識好似未睇過摔角咁，真係。咁另外其實因為我對 Four Horsemen 呢個名咧係幾有趣，因為你唔識嘅人就譬如我啲冇乜宗教信仰嘅，咁而啲 Four Horsemen 點解會有咁嘅名咧？我查翻原來真係幾切合佢哋個打法嘅，因為點解咧？其實 Four Horsemen 如果係一啲教徒會知嘅，其實 Four Horsemen 就係所謂嘅天啟四騎士，或者人叫末世四騎士，就係喺相傳喺呢個聖經嘅啟示錄入面咧，就係話呢4個騎士咧，就係會帶嚟呢個世界末日而去做審判嘅。嗱，騎士係一個比較斯文啦，或者叫好似係有風度嘅紳士嘅外表，但係佢哋係殺人嘅啦。其實就同你頭先講佢哋嘅 style 就非常之類似啦。哇！連聖經呢樣嘢你都知啊！哇！真係博學多才喎你。呢個我查 wiki 嘅啫。OK 嗱，咁點解 Four Horsemen 呢樣嘢即係一個名係點樣嚟咧？即係佢哋點係一個咩情況底下諗到呢個名？嗱，首先解釋咗即係佢哋點樣組成呢一隊嘢先，就係嗱，呢一隊嘢開頭咧係要由 Ole Anderson 同埋 Gene Anderson 呢一隊 tag team 講起。佢哋開頭兩個人打 tag team， 跟住打咗咁上下 Gene Anderson 就深刻唔知退休定係啲咩事冇打啦。咁後來 Ole Anderson 咧就要揾一個 tag team partner 係同佢差不多咁上下style 嘅人。咁後來佢哋就揾到一個叫 Arn Anderson 嘅人。嗱，你睇佢兩個以為佢哋係 brothers， 以為佢哋真係好似兄弟咁，但係其實佢哋除咗似樣之外咧，佢哋係完全冇血緣關係。而 Arn Anderson 佢嘅真名亦都唔係 Anderson。咁後來佢哋兩個拍埋咗一齊做 tag team， 跟住後來Arn Anderson 同 Ric Flair 係好朋友，所以就拉埋 Ric Flair 入嚟。咁當其時嗰個故事線就係話 Ric Flair 係佢哋兩個嘅老表。個表弟之類咁嘅嘢，咁後來一啲 storyline 嘅情況底下，亦都拉埋咗Tully Blanchard 入嚟。咁後來佢哋就會經常會打一啲譬如 6 man tag 8 man tag 跟住會做一啲故事線係會4個人都會有份嘅嘢。咁去到有一次佢哋有一段 promo， 而嗰段 promo 咧係全程由Arn Anderson 講起嘅啫。咁嗰段 promo 咧 ，Arn Anderson 咧就突然之間就唔知咩事爆肚，就佢好簡單就講咗句就話佢哋4個人嘅出現就等於聖經入邊所講嘅 Four Horsemen， 我哋係某程度上同聖經入邊嘅 Four Horsemen 係差不多係一樣咁勁呢樣嘢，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咁講啦。咁後來到佢哋做完一段 promo 之後咧，Tony Schiavone 即係當其時 NWA 嘅announcer 就拉埋咗佢哋4個一二邊，就同佢講話：喂，得喎，你突然間爆肚講一句你哋係 Four Horsemen 呢樣嘢啱啊，不如你哋就叫 Four Horsemen 啦，就係咁簡單。即係阿鬼
你有冇睇到？即係你有冇睇到Four Horsemen 佢哋前嗰幾年咧出咗就係 DVD 嘅？你有冇睇？佢哋亦都有講過呢一 part，你有冇睇過？哇！呢個我仲未揾到。嗯咁啊，不過其實你話 Four Horsemen 其實以前咧聽水頻咧，阿桑都有講過嘅。其實 Four Horsemen 佢有樣嘢都幾犀利嘅，佢係嗰陣時 NWA 咧係長揸住條title 嘅，但係啲人係唔會覺得好悶嘅。因為佢哋做即係你 match 嘅鋪排啊，或者佢哋自己 cut promo 咧，你係會覺得呢班友係攞住條 belt 好耐啊。但不過佢哋係每一次去 defend 佢條 title 嘅時候，總有方法去說服你，佢哋係應該攞條 tag team，即係 DQ 又唔定啊，咩方法又唔定啊。所以你話呢班人點解可以咁 legend？其實一個特點就係佢哋本身都有好好嘅質素。因為最大一樣嘢就係呢一個，亦都係 Ric Flair 咁耐以嚟，佢係好主張一樣嘢，就係你喺一場比賽又好，或者你 promote 又好，你係要盡量諗辦法，係點樣將你嘅對手 make him look good， 即係要令到你嘅對手好睇。但係佢可以做到一樣嘢，就係唔單止佢可以令到佢個對手好睇，佢連佢自己身邊嘅人，譬如 Arn Anderson 啊、Ole 同埋Tully Blanchard， 可以令到連身邊啲人都覺得好睇。咁係大家係互相去谷起大家。咁你睇下當年Four Horsemen 谷起咗幾多人？即係除咗 Dusty Rhodes， 即係 Dusty Rhodes 嗰陣時已經係一個好高嘅位置，但係當其時佢哋一個嗰段時期 Ric Flair 同阿 Dusty Rhodes 就打咗一段feud， 某程度上係令到 Dusty Rhodes 嘅地位再更加提升多一格。咁另外仲有好多譬如 Sting 啊、Lex Luger 啊、Barry Windham 啊呢啲，亦都係因為靠呢一隊 Four Horsemen 而將佢哋嗰個地位係提高個層次。咁 Four Horsemen 其實呢一個 stable 都玩咗起碼超過數手指都起碼有10幾年。但係問題佢哋呢10幾年以嚟咧，亦都係轉過好多人，由頭到尾嗱。除咗 Ric Flair 同埋 Arn Anderson 由頭到尾都喺度之外咧，佢哋亦都轉過好多人，譬如後來第一個退出嘅就係Arn Anderson， 唔係 sorry，Ole Anderson， 跟住後來加入嘅就係 Lex Luger 啦，跟住之後你有Barry Windham 啦 ，Sting 亦都入過一段時間，但係嗰個其實係純粹係 for gimmick 嘅啫，跟住你有 Brian Pillman 啦，嗱呢一個就個名90年代2000年響當當響到差不多，呢條友差不多係可以叫玩死摔角界咁滯啦。Chris Benoit 咁仲有一個 Dean Malenko。咁嗱提開 Chris Benoit， 我哋提唔提 Chris Benoit 好啊？阿鬼，你覺得我哋應該都要講講嘅，講一講佢都幾震撼。即係呢個就係即係佢啲技術係真係打得好好，但係後來就係真係好到係佢個結果亦都係一個唔係好好嘅收場，就係唔知一啲咩原因啦。到今時今日為止，即係我都係佢啲 fans， 但係真係冇辦法都要講一句，就係佢嘅結局就係佢殺咗佢老婆，殺咗佢嘅仔，跟住再吊頸自殺。而因為佢呢單嘢，而令到摔角界係陷入一個叫做幾黑暗嘅時期，而呢一個陰影係到目前為止都係仍然留下喺度嘅。咁除咗 Four Horsemen 呢一隊 stables 之外，仲有啲咩 stable？ 你係嗱我同你都係90年代開始睇摔角㗎，咁。喺呢一段時間裏邊，即係你睇到一啲咩 stable 係令你覺得眼前一亮嘅。哇！我講就係講嗰個噶咯喎，嗰個黑衫白字 NWO 噶咯喎。哇！呢一隊嗱呢一隊嘢 OK
你論佢成功又好，失敗又好，其實眾說紛紜。即係嗱，你喺你自己嗰個立場嚟講，你覺得呢一隊 stable 係成功定係失敗嘅？嗱咁樣講，你如果你話stable，你話點樣為之成功？一係就好似 Four Horsemen 咁上神台，或者永恆不滅好似 DX 咁；一係你就真係捧起好多人。嗱，你話以 NWO 佢嘅成功係成功在佢真係去到一個如果你話可以去到一個差唔多霸咗人哋半個 roster， 佢發大嘅程度係好犀利，同埋我冇記錯，佢應該係第一隊嘅 stable 可以衝出美國，連日本都有分店，呢個係好犀利嘅。係分店，你呢句說話用得好好，但係其實NWO 佢個原意唔好話抄新日本啦，其實係佢哋攞咗新日本係某一個 storyline， 就係當其時蝶野正洋佢做一隊叫即係類似係一啲比較後起之秀嚟去打一啲 legends 嚟去 take over 一個 company 一啲咁樣嘅故事線，而後來當其時因為一個新日本同埋WCW 咧。嗰段時間係枕住有呢個合作關係嘛，咁不如叫做參考佢一個storyline 呢個 idea， 我哋整一隊 NWO 出嚟，咁同埋 NWO 佢開頭嗰個原意係想 create 一隊類似係WCW 之中嘅 WWE， 而去做一啲叫做真係令你睇落去覺得係真係似係一隊wrestling 嘅兩個 promotion 打 promotion 咁樣樣，因為其實你喺美國摔角界嚟講，好少可有呢啲咁嘅嘢存在。你有幾可見到WWE 對 TNA 嘅？你有幾可見到真係WCW 同埋 WWE 係真係埋牙隻抽冇？係除咗後期我哋陣間講 Alliance 嗰樣嘢，我哋會講下啦。咁但係當其時 Eric Bischoff 就真係做到呢一樣嘢，就係佢先刮到 Kevin Nash 同埋 Scott Hall 兩個就跳槽過由 WWE 過去 WCW， 就開頭佢哋嗰個 gimmick 就話佢哋係外來人。佢哋係 WWE 過嚟搞事嘅，咁後來再加埋Hogan 佢嗰個情況就係、佢當其時我唔記得咗佢係93定94年係入 WCW， 但係佢開頭入 WCW 嗰段期間咧，其實係好多觀眾噓佢，因為佢嗰段期間因為大家都知道佢以前喺 WWE 真係做咗太多嘢，而你喺個咁嘅情況底下，你就算去第二個團體，你都仲係有嗰種 WWE 嗰陣味。而當其時 WCW 嘅 fans 係比較反感，而後來佢哋俾個 idea 就係、你而家你橫掂，你啲 fans 都有好多 fans 係噓你，都唔係好巴你，不如索性將你轉咗做 heel。咁你見到當其時我記得好似係96年嘅96係嘛？係啊，96啊。嘅一個係好似係 Bash at the Beach， 咁就嚟一個 heel turn， 哇！嗰下好震撼喎！鬼，你記唔記得當其時你第一次睇即係你睇嗰個景象，即係你覺唔覺得恐怖啊？係咪？你話如果睇摔角咧，就算可能 so far 去到我同你呢啲咁嘅年資去睇咧，一個咁嘅觀眾反應係幾不能想像，即係你係可能以後都冇得睇到。點樣咧？我可以你描述一次。你想講啊？我想講一樣嘢就係、即係呢一種情況咧，你要係去翻60-70年代嘅摔角，你先至會睇到，唔係闊啲啦，60年代至80年代中期，先至會有呢啲咁樣嘅 crowd 嘅反應，即係掟晒嘢上去啊！係啊，
以前啊，唔好講啦，以前係更加係有 fans 想衝上台殺咗你呢啲咁嘅情況啦。但係即係阿鬼，你繼續講啦。即係我約略描述咩事啦。咁當時有一場 match 嘅，就我冇記錯應該係呢個Lex Luger 同呢個 Sting 對呢個 Scott Hall 同呢個 Kevin Nash。咁咧，我又好記得嗰時 Lex Luger 畫花咗塊面嘅，油咗 face paint 嘅。咁樣咧係打到半路咧，就Randy Savage 就走埋上去嘅。咁跟住但係點不知咧就Kevin Nash 同Scott Hall 就擊退咗Lex Luger 同埋 Sting 啦，就留咗Randy Savage 一個，咁咪虐待佢啦，我都老實嘅。咁呢個時候咧，Hulk Hogan 就走出嚟啦，咁啊全世界就諗住哇 Hulk Hogan 出嚟喎，哇大聲喎，Babyface 喎，喂走嚟救Randy Savage， 好啦，跟住一走上台，Scott Hall 同 Kevin Nash 即刻縮啦，然後佢望住 Randy Savage， 力作咗 Randy Savage， 跟住全世界呆晒，係唔知做緊咩事。然後佢請翻 Scott Hall， 請翻 Kevin Nash 出嚟，然後同大家講：我而家唔再要你哋，我而家要做一樣新嘅嘢，我要同摔角界搞革命。咁我稱為 New World Order。佢話呢個時候咧，全場觀眾將手頭上可以掟得嘅嘢都掟咗落台。有啲咩咧？啤酒啦、汽水啦、零食啦，爭啲如果唔係將凳拆唔到落嚟，可能連凳都掟埋落去。哇！當時你係想像唔到係真係暴動嘅，當時係直頭可以用。如果當年有 iPhone 呢一回事，我覺得幾大喎，因為分分鐘即係啲 fans 連手上嘅 iPhone 都會錯手掟咗出去，應該都幾大劑。即係嗱，後來NWO 呢一條故事線就越發越大啦。即係某程度上90年代WCW 可以喺差唔多2年嘅時間係完全佢哋嘅收視係徹底擊敗 WWE 咧。NWO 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作用，而佢哋亦都係一個功臣。但係佢哋個功臣咧，除咗係可以打贏即係打贏 WWE 嘅 Raw 嘅收視之外咧，亦都同時係將一個 WCW 咧就自毀。因為點解咧？因為後來即係佢哋一對嘢就發得太大。你由開頭你Hogan、Nash、Hall 3個，跟住後來仲有邊啲人咧？譬如有 Scott Steiner 跟住仲有仲有邊啲人我突然間有 Ted DiBiase 啦，有 Ted DiBiase 係啊，跟住有 Randy Savage。Randy Savage 之後過去啦，有 Giant 啦，即係而家嘅 Big Show 啦。係啦，然後去到再後期少少咧。有啲二打六我就唔講啦，連 Bret Hart 都去過一陣㗎，跟住仲有去嗰陣時仲喺 WCW 嘅 X-Pac 啦，都見過㗎。即係你諗下係而家可以叫做老資格嘅摔角手，去過 WCW 嘅大部分都做過 NWO。即係佢後期做到一樣嘢就係嗱，我哋。阿鬼，你冇講過一樣嘢就係後來佢哋個 NWO 係大到係直情係要分 brand， 即係分到佢就係黑同白同埋黑同紅呢兩隊大家互相對抗。即係我而家講我自己都有少少講到自己有少少迷糊。嗱，不如我再跟住繼續講落去啦。咁其實 NWO 呢樣嘢不過都再講提啫。NWO 呢樣嘢咧係抄另一個典故喎。就相傳咧，就其實係一啲美國入面有一啲傳聞，就係所謂嘅秘密組織。咁相傳當年有一個叫光明會 Immunita， 咁呢個神秘組織就話控制呢個政府嘅。而所謂嘅 New World Order 其實係出自呢個傳聞，就係話一個新世界秩序，就係話最後要全世界嘅政治經濟由一個組織嘅人去統治，所以叫 New World Order。而我查翻當年，真係好叻。當年咦，我真係未聽過。You're so smart。咁其實 NWO 我事後就係話呢樣嘢其實係 New World Order 意思係抄呢樣嘢，即係話所有嘢係由最後由 Hogan 呢一班
嘅話做摔角革命嘅人去統治咗 WCW，所以佢哋嗰陣 Eric Bischoff 係好中意呢個 gimmick。咁但係去到一個問題就係 NWO 化得太大啦，大到點咧？我哋頭先講一陣間都會提一提點玩嘅 War Game， 都係最後都係一班人打 NWO， 仲要 NWO 贏埋，就發得太大啦。雖然中間出現咗一個人曾經拖佢哋嗰個叫 Sting。嗱如果大家我都講 Sting 呢個人啦，如果大家而家見到 TNA 嘅 Sting 咧，就唔係佢最原來嗰個版本嘅。最原來嘅版本咧就唔係長頭髮黑頭髮嘅，就金毛綠軍裝化啲辣好七彩繽紛嘅 face paint 嘅。而點解佢而家變咗黑白呢個咧？其實係因為佢當年咧就要對抗 NWO， 就有一個以暴易暴嘅政策。咁佢嘅來源喺邊度咧？如果大家係李小龍 fans 或者大家有睇戲咧，就係李小龍個仔有一套戲叫烏鴉。咁佢入面個造型咧，其實就係而家 Sting 呢個造型嚟嘅。咁當時佢就做唯一對抗 NWO 嘅唯一一個摔角手，當時係成功嘅。咁但係問題就係打到半路，死啦 ，Sting 都冇乜嘢玩啦，點算咧？好啦，玩內部分裂啦。咁多人抵玩內部分裂咧，就出現咗咩？黑白嘅就叫做 NWO Hollywood。咁有就係有 Hulk Hogan 同埋呢個 Kevin Nash 嘅。唔係 Kevin Nash 係 Scott Hall。咁 Kevin Nash 咧就甩咗出嚟，就有一個叫 Wolfpack， 就黑紅色嘅，咁啊就叫做佢哋黑紅色啦。咁就做一個對抗。咁但係咧嗱如果大家用咩渠道都好啦，最好就買 DVD 啦。其實有一隻碟叫做The Revolution of NWO 嘅，其實都有講嘅。咁當時Eric Bischoff 就話話一啲對抗啊，最後都諗住將 NWO 拆開佢，慢慢淡化。但係結果出現咗呢個篤手指贏 champion 事件。阿 Ray 你知唔知呢個篤手指事件啊？我梗係知啦，呢單嘢係完全害死嘅 WCW。嗱，唔太詳細講，即係我想總括 NWO 呢一隊嘢就係，因為佢哋成個過程啊，佢哋由點樣去組織同埋佢哋啲比賽點樣打咧，係基本上係差唔多係大半個時間，即係除咗後期 Sting 贏咗佢之後咧，係大半時間都係處於一個 upper hand 嘅狀態，即係贏得太多，變相咗下低嗰班咧，你係冇谷個人上去，或者下低嗰班如果唔似樣唔贏嘅，咪入 NWO 咯。即係後來佢哋個 NWO 係一路加人加到係差唔多係你已經係成個 WCW 嘅80%人已經係 NWO 裏邊嘅人嚟，即係計埋當其時你有一個Black and White 同埋Red and Black 呢兩隊，你差不多已經係 NWO 玩晒啊，可以話嗰段時間係咁。變咗後來你淨係嗰陣時你淨係谷起一個 Goldberg， 跟住冇啦。你諗到佢之後仲谷過咩人啊？冇啦 ，Goldberg 最後仲要衰埋，仲要衰埋。你頭先講嗰單咁嘅篤手指事件啊，即係如果你哋未睇過嘅，咁我依個我下次我 YouTube 我放嗰條 link 上去俾大家睇下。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可以同 NWO 同期抗衡嘅 stable 咧，一個 WWE 咧就有一隊，咁呢個應該大家聽過 Degeneration X。呢一隊其實 Eric Bischoff 咧喺佢自己嘅立場嚟講，佢自己覺得即係 DX 呢一隊嘢咧，其實係有少少係抄 NWO， 但係我唔知點解佢會咁樣諗？你覺唔覺係即係佢話就話叫 rip off from NWO 啊？但係你覺唔覺得係一個 rip off 啊？我真係唔知，我唔覺啊，我係嗱，其實如果你話我睇咧，兩樣嘢本質係唔同。NWO 頭先講啦，佢其實係一個統治形式，但係 DX 如果大家即係都睇 WWE 咧，其實佢哋係做咩？整蠱人啫。即係有一班頑皮嘅細路仔啫。其實你話本質上又唔同，佢又唔似 NWO 咁發到咁大，話要有啲咩
要統治成個 WWE 咁樣，佢淨係我嚟搞事嘅啫。咁其實我又唔覺得即係完全兩回事咯。除咗大家都係 stable 之外，嗱，當其時 DX 咧本身係你可以當佢一個 tag team，因為佢個開頭本身係得3個人嘅啫。China 當其時又唔點打嘅，跟住你Shawn Michaels 同埋 Triple H， 真係如果 Triple H 如果冇 DX 呢樣嘢咧，佢都唔會有今時今日咁嘅地位。就算佢你撇除佢搞啊 Vince McMahon 個女又好啊，即係話佢皇馬垮乜都好，但係因為依一隊 stable 係真係第一件事佢幫到佢，同埋係真係證明咗佢係真係有能力去捧起身邊其他人之餘，亦都有能力去捧起自己。而最後DX 一隊 stable 亦都捧起咗一隊 tag team。而一隊 tag team， 如果你將呢兩條友分拆咗做 singles 或者佢兩個係真係唔似樣，呢一隊就叫 New Age Outlaw。呢一隊當其時90年代如果有睇嘅，對呢兩隊都好深刻嘅。呢一個 Billy Gunn 同埋 Road Dogg。咁跟住仲有一個 X Pac。X Pac 當其時黐住阿 Triple H。搞 DX 嗰陣時咧，嗰段時期佢紅過一輪嘅，但係問題就係頭先我哋上述講呢3個人咧，一拆開咗，其實佢哋個 career 都唔係好得去邊嘅喎，阿鬼。係啊，你諗下，如果當年 Triple H 好似頭先講，佢唔係着住 DX 嗰套 suit， 你仲着住嗰套咁嘅紳士裝，你估佢會唔會死咗？我覺得佢實死嘅一定。即係嗰個經歷真係唔得啊！唔掂，係啊，唔掂啊！咁你話 X-Pac 其實 X-Pac 佢係癲啫，佢場上面個 character 真係好鮮明嘅。咁但係你話佢一個咁嘅細細粒粒咁嘅選手，佢又唔係 Shawn Michaels 咁嘅天分，咁你唔係拍落 DS， 其實 DS 就係好 fit 佢，又係癲噶嘛。咁你拍落去就好 fit，但係你如果佢自己單拖出嚟，或者佢做一啲唔啱佢呢個 character 嘅 tag team 又好 stable 又好，佢都係半紅不黑，可能仲衰過 Tajiri。哇！你揾 Tajiri 同佢比啊？講到呢度嗱，我哋試下拉開少少嚟講啊。嗱，頭先我哋有提過 War Games 呢回事啊。我又想講下就係一啲比較上特別啲嘅比賽，係一啲專係俾 stable 為即係因 stable 而生嘅比賽。嗱，歷史摔角界上真係我睇到有2場，一場就係 Survival Series， 即係5對55 on 5 try to survive 一個咁嘅形式嘅比賽。而另外一個就係叫 War Games。嗱，War Games 新一輩嘅摔角迷咧，就真係未睇過呢一場比賽。咁我解釋下呢一場比賽係點樣樣嘅先。嗱，好特別嘅，因為佢係個場個設計咧係2個擂台拍埋一齊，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好大嘅鐵籠，就圍住呢2個呢兩個擂台。跟住咧嗰個規例嘅就係咧2隊5個人 ，OK， 你就先喺出邊場口查公字，就睇下邊一隊會有得益。跟住嘅時候咧，2條友就入去個籠裏邊打先。3分鐘之後，就其中一隊得益嗰隊咧，就會先可以派一個人就入去籠嗰度，就入去打，即係造成一個2打1咁嘅 handicap 咁樣嘅情況出現。跟住3分鐘之後咧，另外一隊咧先至可以再派多一個人嚟去增援，如此類推，一路打到兩邊5個人，即係 in total 10個全部入晒啦，就開始計一個pinfall submission 或者以前嘅styles 嘅war game 咧係計一個 give up 嘅係。咁其實我
同阿 JR 嗰個心態上亦都係一樣，即係佢亦都講過一樣有好認同嘅就係、其實 WWE 咁多年以嚟，佢哋真係應該adapt， 即係去利用War Games idea， 因為係真係可以 create 到好多一啲好 interesting 嘅嘢出嚟俾人睇嘅。咁鬼你，我知你亦都有睇過 War Games 依樣嘢嘅，咁你自己覺得War Games 係點樣樣係？首先啦，你話對比起 Survival Series 咧，War Games 就更加係for stable 用嘅。咁但係亦都衍生咗一個問題啦。其實自從喺 Attitude Era 之後咧，就 stable 係近乎式微咁滯，係已經差唔多冇添啊。咁你衍生出嚟嘅就係一樣嘢。如果你又係好似而家 Survival Series 都係咁嘅啫，求其抽5條友話 Team Raw、Team SmackDown 打嘅啫。咁但係打出嚟就冇 stable 嗰種張力啦。咁另一樣嘢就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啊，摔角手去 handle War Games 呢個match 咧係幾難嘅，因為你要10個人入到場先可以開始話偏科或者 give up 咁樣分勝負。你個時間相對好長好長。如果係頭嗰幾個入去咧，你點樣去帶動個氣氛？你又唔可以太爆喎，你太爆後面嗰啲你又玩唔到喎。你太悶，啲人又可能瞓着晒喎。咁其實我當然我都覺得 War Games 如果玩得好係真係好好玩嘅。不過即係阿 Ray 你都知嘅啦，出過2次 War Games，一次好好睇，一次好鬼唔好睇噶嘛。咁 WWE 係咪驚呢樣嘢咧？我反而想諗啦。嗱，因為我認為點解而家 WWE 冇 War Game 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你而家 WWE 基本上都冇乜一啲非常之似樣嘅 stables。嗱，如果你近年真係比較上似樣嘅 stables 嘅話，就差不多已經係講緊10年前。有冇10年前啊？嗰度冇10年都有9年嘅一個 Evolutions 一個 Triple H、Ric Flair、Randy Orton 同埋 Batista。嗱，頭先鬼你都所講就係一對非常之成功嘅stables， 有一個特點就係當佢哋拆嘅時候咧，佢哋拆咗之後出嚟嘅人咧係可以係叫做 elevate 到提升一格或者係紅得到嘅，而 Evolution 就做到一樣嘢。你睇下之後 Randy Orton 同埋Batista 嘅地位，兩個都係 World Champion。兩個都係雖然 Batista 而家離開咗 WWE 啊，但係某程度上，我覺得佢我用一個叫 Hall of Fame 一個level 嚟計，佢一定係一個 Hall of Famer。Randy Orton 佢20-30年之後，佢一定係一個 Hall of Famer。而Triple H 同埋 Ric Flair 更加唔使講。而其實當其時佢 Triple H 組成一個 Evolution 嗰個 idea 咧，其實佢係想製造一對新嘅 Four Horsemen 出嚟，係叫做兩個一個老手同埋一個現役叫做比較強嘅人，就帶兩個新手出嚟，就將佢哋兩個谷起，同埋佢哋當其時玩嘅嘢亦都係主張佢係一個比較 high class 啲啊一啲 classy 啲嘅人，同時間佢要打起上嚟嗰陣時，佢哋亦都係會毫不留手、毫不留情。而真係嗱，依一對嘢打後，你有啲咩？你仲有啲咩 stable 係真係你係認為係真係好睇嘅？阿鬼，哇！如果話打後都再好睇，其實都已經好勉強嘅話佢好睇。跟住就應該係到 Legacy 已經叫比較好啲。咁但係其實個效果都已經冇 Evolution 咁好。Legacy 嗱，聽個名嘅原因嗱，你睇翻佢哋三個，即係 Randy Orton、Cody Rhodes 同埋 Ted DiBiase，佢三個都係啲所謂摔角界嘅後代，仲有啲大名嘅後代添啦，仲係即係佢係有少少係個 game 係叫做延續或者係 start 個新嘅 legacy。
新嘅名咁樣嘅原意，但係問題就係你睇翻嗱，而家呢隊嘢已經係拆咗噶啦。OK， 除咗 Randy Orton 之外，你睇下而家 Cody Rhodes 同埋 Teddy DiBiase 嘅星途係如何？Teddy DiBiase 我哋前幾集講過話，佢差不多想走咁滯。Cody Rhodes 佢自從一個Royal Rumble 打完嗰場 Tag Team Match 之後，你睇下佢對上個禮拜個 Raw 嗰個情況，佢好似已經係完全冇嘢俾佢咁樣噶啦。但係總括嚟，即係嗱，你覺唔覺得 Legacy 呢隊嘢係某程度有少少係叫做係為 Randy Orton 而生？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原意應該係 Randy Orton 都想捧起佢兩個。其實好老實講，Randy Orton 喺 Legacy 年代都WWE 又好，佢自己又好，都有俾好多機會佢哋阿 Cody Rhodes 同阿 Teddy DiBiase 嘅。咁無奈咁因為 Randy Orton 佢做嘅嘢太出啦，咁佢兩個相對嚟講就比較失色咗，同埋再加上一個真係好意外嘅意外咯，就係嗰個背叛事件。呢個我不如直接講埋落去啦。就係咧，你講埋落去。如果大家仲記得當年 Legacy 最後點樣散咧，就係 Cody Rhodes 同 Teddy DiBiase 咧就想背叛 Randy Orton 嘅。咁就其實開頭 WWE 嘅原意就係想佢兩個轉 face， 咁令到 Randy Orton 做一個大 heel。點不知當呢個 storyline 第一次出嚟嘅時候，啲人竟然啲卡話竟然全部走去幫 Randy Orton， 就完全失咗預算。咁結果咧就真係最後結果就變咗 Randy Orton 就變咗個 top face， 係仲要好受歡迎。而 Teddy DiBiase 同埋 Cody Rhodes 就變成而家咁樣啦。我隱約記得當其時Teddy DiBiase 係叫做過一段好短期嘅 face， 但係最大問題就係佢出嚟個效果係完全冇反應，係嘛？係啊。咁變相咗而家就係到後期嗱 Cody Rhodes 就變咗 Dashing Cody Rhodes， 跟住到之後要戴面具，跟住之後去到而家咁嘅地步。開頭我都以為 Cody Rhodes 會係得嘅，但係點知而家一路係咁做嗱。我覺得某程度上唔係佢哋嘅錯，我覺得係嗰段期間個 booking 開始真係會出事咯，係咁嗱。除咗呢對嘢之外，嗱再講一啲真係比較上捧得起人嘅stable 先嗱 ，Edge 兩年前就因為佢嘅頸傷退休啊。嗱 Edge 佢亦都係因為一啲 stables 嘅關係而彈出嘅喎。呢一隊咧就叫做 Brute， 呢一隊亦都係 Attitude Era 年代嘅出品。而當其時 Brute 有咩人咧 ？Gangrel 啦 ，Edge 同埋 Christian。Edge and Christian 就係因為呢一隊咁樣嘅嘢而跑咗出嚟。咁Edge 彈出嘅情況咧，呢一個係幾特別嘅，因為嗱頭先阿鬼力都有話就係一隊 stable 通常咧都係一條友帶頭嚟講嘢，而當其時咧 Brute 嗰個leader 就係 Gangrel。咁有一次我唔記得咗係 Raw 定係咩 show 一啲咁嘅情況底下咧。本身 Gangrel 要講嘢，但係可能佢唔知係喉嚨痛又好，唔知咩事發台灣又好，佢突然間講唔到嘢，咁就要揾人補，咁就揾咗 Edge 去 cut 嗰段 promo。Edge 唔 cut 呢一段 promo 有時佢 cut 完之後啲人先發覺，喂，原來呢條友識講嘢㗎喎，呢條友講到嘢㗎喎，咁不如咁啦，拱佢出嚟。跟住後來The Brute 散咗之後，跟住後來佢同阿 Christian 就組 tag team， 咁大家都睇好多 TLC 噶啦，咁即係都知道佢幾成功噶啦。後來呢隊 tag team 再拆啦，跟住 Edge 就越攀越上，就攀到上今時今日咁嘅地位。咁呢一個亦都係靠 The Brute 呢一隊嘢啦。咁另外一隊嘢我更加想講嘅就係嗱，呢一條友近呢幾個禮拜都好出名噶啦 ，The Rock
The Rock 係嗱，佢本身亦都係嚟自一隊90年代中期嘅 stables， 就叫 Nation of Dominations。嗱，再講佢入呢一隊 stables 之前咧，即係佢差不多初佢嗱，我記得佢同阿 Stone Cold 係同期95年出道嘅，我記得係同期嘅，差不多係。佢出嚟嗰個情況嗰個樣咧，哇，慘不忍睹！即係你睇翻幾個禮拜之前，佢即係喺 Raw 嗰度 The Rock 亦都喺嗰個 talent shop post 咗佢以前啱啱出道嗰張相，食菠蘿頭咁樣啊！一個識喐嘅菠蘿，一個識喐嘅菠蘿 ，OK， 完全好似行出嚟笑笑，好似親善大使咁樣，即係好似學似下以前阿鬼話就喂，你咪開波㗎你。咁好啦，跟住後來佢喺一個情況底下，佢加入咗呢一隊Nations of Domination， 有少少好似即係我感覺啊，嗱，我唔知阿鬼你點諗，我覺得呢隊嘢有少少覺得係好似似一隊黑人嘅黑社會咁樣。你講佢係似你睇下 The Rock 嗰陣時戴住個眼鏡，着住嗰件嘅外套，個樣幾似嗰啲黑手黨。嗱，就係喺呢一個情況底下，佢入咗呢隊 Nation of Domination， 佢成個樣執晒，就令佢嗰個星味開始出啦。咁變相咗，跟住後來佢見到哇得喎，跟住就將佢越谷越上，就谷到上今時今日咁嘅地位。咁嗱，我唔知我有冇數漏啦，因為我個 script 咧都有好多即係有好多stables 啦，但係我哋仲有冇啲 stables 係漏咗，係有一種咁嘅特質，而我哋係冇講到咧？哇！如果係呢個都冇乜噶咯喎，應該。如果你話近期，因為成日 stable 去到我哋講到嗰個年代，過咗一啲 era， 都已經係開始真係冇，所以比較少啦已經。嗱，近期嗱，我哋呢一個 topic 叫WWE 遺失嘅藝術啦。嗱，近期你有冇發覺真係少咗一啲係叫多過，唔好話多過4個人啊，得翻3個人嘅 stable， 好似最近好似越嚟越少喎，你覺唔覺？有 Three Man Band。Oh my god！你提到 Three Man Band 呢度嘢，即係你可唔可以 explain 俾我聽？呢3條行出嚟嗰個 purpose 係做乜鬼嘢？太交咯，無聊咯。唉，真係我唔知佢3個走出嚟做咩。咁嗱，但係嗱，我頭先諗有冇多即係一個3個人嘅 stable 咧？我突然間醒起一個 Nexus 呢隊嘢就開頭就係Daniel Bryan Wade Barrett 跟住仲有咩啊 Skip Sheffield Justin 嗰個叫咩啊 Justin Gabriel 同埋而家 Three Man Band 入邊嗰個叫咩啊 Heath Slater 係，跟住 Wade Barrett， 仲有一個黑鬼我已經唔記得咗啦。唔係 Wade Barrett 我數過一個 Black Cena 啊嘛係嘛？係 Darren Young， 咁另外仲有一個黑古勒骨嘅，我真係唔記得，因為我記得就係8條友，同樣都係第一代嘅 NXT 出品嚟嘅。嗯哼，咁就即係一隊嘢，你自己私底下認為如果，因為我要講句就係呢段時間係我最少睇到 WWE 段時間。係呢個對於一隊嘢，其實我真係唔想太多講。呢個等我嚟啦。呢個就因為係一個摔角界一個好大 stable 上係一個好大嘅笑話嚟嘅。嗱，呢隊嘢當年8條友走出嚟圍揼莊先拿出名嘅8打1啊。咁但係咧，如果你大家記得佢哋咧，而家佢哋呢8條友咧，嗱嗰個我已經唔記得咗名，個黑人我已經唔記得咗，佢已經走咗啦。好啦。當年咧，靈魂又在啦吓，咁有8個人，有幾個咧係中途走咗嘅，有2個，一個係 Daniel Bryan， 佢第一個走嘅，第二個係 Skip Sheffield。嗱，但係呢2個人咧就係而家最紅嘅2個人，一個 Daniel Bryan 就大家知啦吓，知邊個啦，另一個如果 Skip Sheffield，
佢兩個基本上已經係差不多係一傳 WWE 最頭五大最 over 嗰兩個人嚟嘅咧。係啊，咁嗱好啦，但係 Skip Service 咦邊個嚟嘅咧？而家可能近排睇摔角嗰啲人知啊。Skip Service 就係而家嘅 Ryback， 但係好笑嘅就係、當年最後留到最後嘅 Nexus 成員咧 ，Justin Gabriel 就而家係Superstar 見啦。Ray Barrett 叫好啲，但係唔好意思，佢頂多暫時都係攞條二線 champ 嘅啫，仲要啱啱嗰個禮拜俾 NXT 嘅 Bo Dallas 搞掂咗，真係慘情。咁另外嗰啲咩啊？嗱，嗰個 Best Cena 就而家咩 Prime Time Players 啦，日日喺度發神經啦。都算叫好地㗎啦。即係你 Prime Time Players 一隊 tag team，但係長遠嚟講呢一隊 tag team，我唔知都算唔算睇好。我哋繼續啊。另外 Hill Slater 唔好提啦呢樣嘢。咁如果你話我睇 Nexus 死在邊度咧，就係死兩樣嘢。第一就係佢冇一個大星。冇個大星晾住，咁令到佢哋嘅知名度低咗，即係冇谷唔起，冇人幫佢帶起。第二樣嘢就係佢哋係冇個人發揮空間，佢哋離親就好似而家對 Shield 咁啦，下下圍鬥8打1、8打2，咁即係好老實，搞到就係而家即係點講咧？冇人睇到啊！你 Daniel Bryan 當年 Daniel Bryan 啊，你做啲乜嘢咧？啊！你叻咩咧？你有咩特色咧？你 Ray Barrett 有咩特色咧？冇啊，睇唔到，完全睇唔到。直到所以點解會出現咗呢個笑話？因為其實有跡可尋。Daniel Bryan 跳咗出嚟，佢有自己風格啦，可以打到自己嘢啦。Skip Service 出到嚟變 Ryback 啊，人哋可以留意到佢，但係其他嗰啲冇人留意到，所以 Nexus 係都真係幾失敗嘅。其實我嗰時睇得出Ray Barrett 都有好多個人嘅發揮空間，但係就係一樣嘢就係真係冇一個大聲愣住，係可以幫佢係 elevate 到佢所做嘅嘢，而令到佢點樣去將佢無論打法又好 promote， 甚至乎佢個樣啊 presentation 啊呢啲咁樣嘅額外嘅係可以一路咁樣去 keep it better， 一路去 elevate 佢。即係真係冇依樣嘢冇依樣嘢出嚟。你睇翻，譬如一個 Evolution， 你有Ric Flair 同埋 Triple H 兩個帶住，所以 Randy Orton 同埋 Batista 先紅得起。OK， 跟住你仲有譬如你後期啲嘅 Four Horsemen， 亦都係因為 Ric Flair， 所以一個 Chris Benoit 先至後來叫做彈起，叫做俾啲觀眾有一啲叫做留意嘅空間，但係Ray Barrett 就嗰段時間係真係缺少咗呢樣嘢。嗱，講到 Nexus 就點可以唔提後期嘅 New Nexus 啦？嗱，呢個又係一個比較失敗啲嘅嘢。New Nexus 個頭係CM Punk。嗱，CM Punk 有一個問題，當其時我就懷疑唔知係有心定無意啊，就係基本上呢個成個 stable 咧係完全係嗰個 center attention 咧完全圍繞佢。我唔知係因為佢自己個人嗰個方式係太過突出，而令到佢自己嗰個形象係 overshadow 晒David Otunga 佢哋之後嗰啲。定還是根本係 WWE 係冇心谷起過呢一隊成隊 stable？ 你覺得個係邊一樣嘢？係前者定後者？我覺得似乎係 New Nexus 佢哋已經係半放棄狀態，因為你 so far 成隊 New Nexus 其實佢哋組成嘅期間咧冇乜做過啲咩㗎咋？我最深印象係其實係兩個，第一個就係CM Punk 喺個 Alliance Table 嗰度走出嚟 trip shot 咗 John Cena，又話我係 New Nexus 大佬。第二個就係咩咧？跟住嗰個禮拜，佢虐待自己友，趕走咗Justin Gabriel 嗰啲比較細粒啲嗰啲人走，係淨係呢兩樣。跟住其實佢哋做嘅嘢唔多，出場機會更加少。咁我會覺得其實係一個叫做送佢哋一程嘅啫，純粹為咗。嗱，CM Punk 其實除咗一隊 New Nexus 之外咧，
再前期少少，佢亦都係有一隊 Stables，而一隊 Stables 佢自己其實係幾中意，但係亦都係可能一啲 WWE 佢哋內部少少嘅 booking 而搞到呢隊嘢，好似最後行出嚟嗰個效果亦都唔係好似樣。呢一隊 Stable 叫咩名啦 SES Straight Edge Society 呢個係啦哇！喂，阿 Rick，首先問一問先，我上次喺 Facebook send 俾你嗰條 link，你有冇背棄你嘅公義睇咗啊？邊條 link 啊？邊一條 link 啊 ？DVD 死我 CM Punk 條 DVD 你有 send 過俾我咩？有啊，喺 Facebook 嗰度啊，你翻去抄下。我諗住 send 俾你睇啊。嗱，我唔知啊，但係我得我睇到，但係咦唔得喎，好似我依個 link 我未必睇到，因為呢個係咪大陸 link 嚟㗎？冇錯冇錯。我大陸 link 我應該睇唔到啊，我冇計我要買，我係點都要買翻佢呢隻 DVD 啊！但係最慘嘅就係而家我呢邊傳多唔多，佢一隻Best in the World 嘅 DVD 係完全斷貨，全城斷貨。OK。要買真係分分鐘要上去呢一個 internet 嗰度買。嗱，但係點解你會提到呢隻 DVD 嘅阿鬼？嗱，其實咧佢喺隻 DVD 入面咧 ，CM Punk 都有提過，其實都唔少篇幅㗎，去講呢個 Straight Edge Society 嘅。咁嗱，首先啦，就係點解會有呢一個 stable 嘅出現，就係源於阿 CM Punk 係要轉 heel，係由呢樣嘢開始嘅。咁佢轉 heel之後咧，大家如果仲有印象咧，佢當年係走去打呢個 Jeff Hardy， 咁亦係做得好成功嘅。佢呢個先知嘅形象，咁亦都令到好多觀眾即刻即係嗰陣時 CM Punk 其實係一個叫做二線，冇乜人去留意，甚至當嗰隻 DVD 都有睇嘅。阿 Michael Hayes 直頭係狠批阿 CM Punk， 佢攞住條 belt 唔似個冠軍呢樣，即係你諗下當時都幾慘情。咁但係佢轉 heel 之後反應係唔錯嘅，於是佢就再做一個咁嘅 stable， 就揾咗佢個 friend Luke Gallows， 即係以前嘅 Brazos， 即係嗰個呆下嗰個啦。咁就拍咗出嚟，開頭好似個 tag team 咁嘅。咁就做一個係咩咧？佢攞佢自己 straight edge 呢個gimmick， 然後就話俾人聽，大家唔要咩六根清淨啊，即係成個邪教咁樣咁嘅 gimmick 啦。咁然後就玩呢樣嘢就好得意嘅，剃光頭，咁就然後就再揾埋呢個 Serena 咁樣有出嚟做一隊真係做一隊 stable 啦。CM Punk 喺佢自己隻 DVD 入面講咧，佢係好中意呢個 gimmick， 好中意呢個 stable， 因為係真係佢一手一腳去 design 出嚟。但係喺隻 DVD 度啊，佢講阿 Michael Hayes 都有提過呢一個 stable， 但係佢就話呢一個 stable 去到一個形象就係 CM Punk 唔再係一個即係真係變咗好似邪教咁，直頭係話 CM Punk is look like an evil， 好似魔鬼咁樣。因為但係你調翻轉諗，其實 CM Punk 呢個做到咁出嘅形象係非常之成功。佢係成功到點咧？佢阿媽都話：喂，你係咪真係開咗個邪教？你真係成隻魔鬼咁。係啊，咁其實係做得好，但係問題就係、我唔知當時係咪因為 PG 嘅問題引起好大反感啦？而最後個結果係點咧 ？Luke Gallows、Serena 同一時間，即係同一批嘅情況之下，一齊炒咗，將呢個 stable 夾硬拆散。所以當年阿 CM Punk 係好不滿呢樣嘢嘅。咁但係你話 so far Straight Edge 呢個stable， 我覺得有個問題就同 Lexus 好似嘅。嗱，佢係有個星，有個 CM Punk， 雖然唔係叫好大啦，當年就，但係 Luke Gallows、Serena 係冇發揮空間嘅，係比Lexus 嗰啲更加冇發揮空間。Luke Gallows 係近乎當年入咗呢個 stable 嘅嗰陣咧，係近乎冇打過single咁滯。Serena 打過一次對 Kelly， 但係嗰次就嘔血啦。Serena 如果大家而家有睇一啲有機會睇一啲女子嘅獨立摔角，或者阿 Rick 咧成日post 嗰啲片啦，即係尤其是你試下打 Carla 對 Serena 咧，就一定揾到嘅。係啊，好勁嘅其實嚇，對住阿 Rick 個女神係打得好精彩㗎。但係問題就係
啊，嗱，等先，我要講一樣先。嗱，我先比較Luke Gallows 同埋呢一個Serena。Luke Gallows，我唔覺得佢真係就算要點捧佢係可以捧得到，因為我哋成日強調一樣嘢就係你一個摔角手，你最重要有一樣嘢就係charisma，而我唔覺得你 Luke Gallows 係真係一個有 charisma 嘅選手。嗱，相比起 Serena 就真係似翻一個真係女子摔角手嘅，佢有嗰個條件。嗱，雖然 Serena 佢年紀係算係叫做比較大，但係佢都唔算醜樣啦，佢都算叫靚女入名，同埋佢真係要打起上嚟嗰時，喂大佬，我唔覺得，就算你而家我計你而家你即係你所有 Divas， 你無論抽得又好，唔抽得又好，我覺得冇一個夠你。真係要打一場比賽話，冇一個夠啊 Serena 嚟。即係如果你哋想了解多啲Serena 呢一個選手，你哋上 YouTube search 呢個名 Serena Deeb，OK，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女子選手嚟嘅。咁 OK。講完呢一個 Straight Edge Society， 我哋仲有啲咩 stable 要講下鬼？我哋不如講最後都講一個再大啲啊，拍得住 NWO 嘅 Alliance 咧，拍得住。你覺得呢一隊嘢可以拍得住 NWO？ 人數上就拍得住，但係問題係即係做到幾多嘢咧？呢一隊 stable 嗱。即係呢一隊 stable 生出嚟嗰個原意就係因為當其時你 ECW 同埋 WCW 死咗，咁啊某程度上我覺得係 Vince McMahon 想 create 一啲係同類似 NWO 相輔相成嘅咁嘅劇情，又係想 create 一啲係團體打 promotion 咁樣嘅嘢。本身個 idea 係 OK， 但係佢哋出現咗一個問題。就係先唔計 ECW 先，因為 ECW 你就算點計都好，佢哋都係獨立團體，佢哋啲人都唔係即係，就算佢哋喺裏邊做咗幾大都好，但係佢哋喺摔角界裏邊亦都唔係做得一個好大嘅位置。WCW OK， 你諗起啲紅星，你諗到邊個？你諗到 Ric Flair， 你諗到 Sting、Goldberg。跟住DDP 計唔計啊 ？DDP 都係 DDP 俾你啦 ，OK。但係 Hulk Hogan 我唔知啦，嗱 Hulk Hogan 可圈可點，因為佢真係佢嗰個 WWF 即係 WWE 嗰陣味太重 ，OK。嗱你有呢啲咁嘅大成 OK， 但係我以上數過嘅，除咗 DDP 有出過嚟之外，其餘嗰一個都冇。 DDP 出嚟，但係問題係你第一下已經將佢搞死咗。你第一嘢掟佢出嚟，你叫佢對邊個 Undertaker， 跟住 Undertaker 第一場 match 已經做瓜咗佢，跟住後來你仲要俾一啲好不知所謂嘅gimmick俾佢，我真係完全唔 mix， 即係你可唔可以解釋下？我唔識點樣解釋佢嗰陣時嗰個 gimmick。我唔識點解釋，你口才好過，你幫我解釋下。我記得阿桑講過，佢個 gimmick 係咩咧？猥瑣佬，正啊呢個。猥瑣佬，我記得好似係佢啱啱出嚟嗰陣時，佢係及阿 Undertaker 嘅老婆啊嘛。當其時嘅老婆唔係而家嗰個Michelle McCool 啊，即係當其時嘅老婆阿 Sarah。咁但係即係佢當其時及佢老婆嗰個 purpose 係要引起阿 Undertaker 嘅注意，而佢係。因為佢係想打 Undertaker， 而所以先至搞咁多嚟引啊 Undertaker 嘅注意力。跟住，但係後來後來嗰個 gimmick 就真係好不知所謂啦。嗰個唔知行出嚟就要對住人笑嗰個 gimmick 乜鬼嘢嚟嘅嗰個？點知扮要專啩？我唔知佢啲咩親善，但我唔想再提呢一個。OK， 我漏提咗一個 Booker T。Booker T 係WCW 佢哋最後一個World Heavyweight Champ 啊，但係
當其時你覺唔覺得佢係一個大星啊？我淨係覺得當時 WWE 玩殘咗佢啫。你覺得佢玩殘咗？嗱，我覺得即係 WCW 佢哋後期對阿 Booker T 嘅 booking， 即係佢係即係 Booker T 係可以谷到上大星嘅，但係佢哋做錯一樣嘢，佢哋想將阿 Booker T 就變成第二個 The Rock。喂，但係效果爭好遠啊，大佬。The Rock 你唔可以做即係你一個 character，OK？你最成功嘅就係你係冇人可以抄到佢嗰個 character，佢個成功之處。跟住如果你想再抄一個 character， 我話你聽，學人者生，似人者死。Booker T 就係因為咁樣而死嘅，真係。佢呢個堅力啦，第二就係去到 WWE 整個 King Booker 嗰樣嘢，就真係嗰一刀啊，再硬啲添，咁就真係唔係呢一個冇得玩。咁呢一個後期嘅啦，即係我係暫時係圍繞住佢 Alliance 嗰段期間佢嗰個情況嚟評論嘅啫。咁嗱，你係一個冇大星嚟晾住嗰個情況底下。你變相咗後期，你成隊 Alliance 要靠邊個嚟去浪咯 ？Stone Cold、Van Dam 又未冇 ，no， 係 Stone Cold，排隊未到佢 Rob Van Dam， 即係 OK。當其時 Rob Van Dam 佢嗰個，因為Rob Van Dam 呢一個選手咧，有一個好特別之處嘅就係佢係。差不多可以話係第一個係玩啲癲招嘅人，差不多係，即係一啲比較上你係諗都諗唔到嘅奇形怪狀嘅cool move 啦，佢叫做，即係喺我眼中佢係第一個咯。咁當其時佢喺 WWE 行出嚟嗰段期間咧，係真係做到一啲好大嘅反應出嚟。但係你話真係大星嚟講，佢真係同 Stone Cold 真係拉。嗰個距離太遠，而我想講嘅就係、你成隊嘢，你 WCW 同埋 ECW， 你要靠一個係 WWE 嘅人嚟去晾住你哋，咁你變相咗到頭來你睇翻起上嚟，你感覺上有少少似係，基本上你都係 WWE 對翻 WWE，後期你再加個 Kurt Angle 喺側邊最尾期嘅嗰段期間。咁變上咗嗰個感覺啊，真係爭好遠咯！嗱，阿鬼你都有睇過佢成段故事線㗎，你自己認為係咩事？認為係即係真係好似你咁講嘅，衰在冇一個叫做 ECW 或者係 WCW 嘅大星。咁你變咗 Stone Cold 引過嚟之後咧，係的而且確佢哋嘅注意力會多咗，但係問題。佢哋都係注意 Stone Cold 做啲乜，而唔係睇到你後面啲人。譬如你係完全冇諗過谷嗰陣時谷呢個 Booker T 或者谷呢個 Rob Van Dam， 而去接咗 Stone Cold 個位做大佬，冇嘅喎，都係有得 Stone Cold 頂住啫喎。咁你久而久之，咁呢個 Alliance 最後咪好似俾 WWE 食翻咁咯，一樣啫嘛。嗱，我哋去到而家一個位置，咁我哋都一個 show 差唔多完啦。咁我哋完結之前，我哋嚟一個總結啦，就係我同你都每人揀5隊 stable， 就叫做係摔角界裏邊最成功嘅 stable 出嚟啦。阿鬼你去先啦。我啊個人情意結就一定有呢個 NWO 噶啦。咁另外跟住咧，計名次啦，計名次，由最差一路上，最差一路數上去啦。第5位，第5我會係揀呢個 Nation of Domination， 因為最終都係得一個 The Rock 彈到出嚟，雖然係真係捧 The Rock 嘅。第4嘅我會揀係 Evolution， 因為其實我嫌佢短個頭。即係佢個在位期間短個頭。咁第3嘅，雖然我自己好中意，但係我都係揀 NWO， 因為佢的而且確好成功，但亦佢一衰咗，真係
牽連甚廣呢樣嘢真係冇得講嘅。係啦，咁第二嘅我會揀 DX 呢樣嘢就係佢創新，亦都唔會太過分，即係佢唔會發得好似 NWO 太大，佢係咁嘅，即係佢有咁嘅能力，但係我覺得佢恰到好處嘅做得。第一就冇得講 Four Horsemen 真係你有幾可見到一個 stable 可以變到 Hall of Fame 嘅？好啦，嗱咁到我啦，嗱第五我會揀 Nation of Dominations，因為依隊嘢其實除咗 The Rock 之外，其實另外嗰幾個我唔係咁中意。但係我覺得依隊嘢係成功，因為你始終你都係喺4個入邊，你點都叫 sponge out 到一個 The Rock 嚟做大勝，咁呢一個係好啦。第四我依個有點而掙扎，因為我又唔想將 NWO 個地位擺得咁低，咁我唯有要俾 Evolutions， 因為 Evolution 我覺得真係好成功，係四個人 OK， 兩個後生嘅，後來你可以真係將佢兩個係谷到係當其時 WWE 嘅頭號人馬，即係呢個Randy Orton 同埋 Batista， 呢個係一個好好嘅example。第三，咁我呢個真係俾 NWO 啦。嗱，佢個成功同埋佢失敗之處都係有，但係最終我都係判呢一隊嘢係真係一個成功嘅 stable。個原因係因為佢哋嘅出現而逼使到 WWE 係將佢哋以往一貫嗰種bullshit cartoon wrestling 嗰樣嗰種心態咧係徹底去改變。而係某程度上將一啲摔角界裏邊一啲比較上真實嘅嘢，一啲後台比較上真實嘅嘢，係擺咗出嚟喺個電視機觀眾面前，係擺喺度俾你睇。NWO 係有呢一個咁嘅作用。跟住第二 DX 冇得講DX 就係即係除咗 Stone Cold Steve Austin 之外，我諗Attitude Era製造到一個比較上大嘅影響力，即係喺 I mean 一個WWE 裏邊啦嚇，製造一個大嘅影響力，毫無疑問一定係 DX。嗱，跟住第一位冇得講，呢個一定係 Four Horsemen， 因為即係我自己亦都係咁認為啊嚇。如果冇 Four Horsemen 呢一隊 stable， 就唔會有 NWO 同埋 DX。就係咁簡單，因為 Four Horsemen 係第一隊 stable 係。